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玩生死追擊。咁其實呢，我應該都會拍一段啦。我應該預告咗先啦，唔係應該講我對白先。Hello YouTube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就要預告俾大家聽。聽日呢，我會拍一段能夠片，大家就會見到我樣噶啦。就係咁多啦，跟住大家就細心睇我玩啦。衝啊！咁快完場嘅。如果大家想知我點樣拍片呢，咁就要，如果識我嘅朋友呢，見到我話呢都可以加我做好友嘅。死開！哇，咁都睇到喎，白痴啊！呢個有係咪神一般啊？神一般嘅超人。記得啦，哇！呢啲都唔錯位啊！哇！仲諗住跳落衝啊！仲諗咁多，不錯！神衝擊，哇！黐線，唔夠2秒殺咗我。青山揾出嚟嘅，去第毒啦！呢條新手線啱你啊！我操！衝啊！英雄，喂，留翻咗都唔得嘅咩？我依家定唔後擒㗎，後擒到咁樣嘅，死得啦！都冇地方跳出喺度馬鬼，錯！啱啱就係呢度完咗，錯！慢慢出嚟啦，好怪。大家如果見到觀眾，如果見到我咧，就可以加我好友啦。有冇講過啦嚇？我又唔記得咗係咪講過啦。刀喪屍咁諗住打到佢啊！但係早咗打咯，但係搞錯。明知道咁串啊！知道臨死佢仲要試我嗱，大家就唔好話我外掛啦，因為咧其實咧正確嘅話咧，西追嘅咧係咁遠距離都可以搲到人。有冇人啊？有冇人過嚟受死啊？衝啊！死開啊！冷勁版跑酷啦！唔錯，跑酷令夠勁啦！穿！我操！走快啲，走！我操！我鬥快，神咁快我。喂，嗱聲播呢度先，放啊！死開咗點解？喂，咁快香咗啦咩？
但係劈咗2刀㗎，同埋臨尾香，就係臨尾香咗啊！劈多2日佢就知㗎啦，知嘅，知。做咩啊條友過去搲咩啦，白痴！我係成日先用技術，哇！我嘅都唔要，真係白痴啊！哇！佢跌咗把，yes 靚，仲要係跌消滅者嗰個人。嗱，大家有玩新專都應該知道，依家仲新出咗一支槍，就叫毀滅者同埋殲滅者。你當我見唔到你，當白痴。好似毀滅者都唔知係咪殲滅者啦嚇。佢哋嗰2把槍都係非常屈機嘅，我就見過人用啦，同埋自己執槍嗰陣用過一次啦。佢係會跌出嚟。我就用過一次，佢係可以揈嘅，撳右鍵咧，佢就可以咧用把槍可以一下揈落去，把嘢咧都係非常之屈機嘅，基本上應該係勁過英雄之路啦，基本上同埋勁過嗰個收割者嘅。咁咧，我一定會諗盡辦法得到佢，然之後拍片俾大家睇。衝啊！就匿喺度，再做攻破佢。好似係呢個位啊！